今日唔唱歌，今日都係拍開箱片。咁我今日要開箱嘅禮物就係上戲園嘅音樂聖誕樹禮盒。咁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就開箱啦。咦？呢度好似有得拆嘅喎，咁我拆一拆開嚟睇下先。拆開就好似膠咁。咦？呢度好似有得打開咁喎，打開嚟睇下咩嘢先。哇！原來嗰個吸印嚟喎，咁我又吸下先。冇乜色㗎，唉，可能我要吸多啲時間。我吸完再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就吸完啦，咁都有少少色嘅。咁佢一個雪人嚟嘅，哇！唔係講笑，真係好 Q 啊，可愛啊嗰隻雪人。咁我睇下呢個裏邊係咩嚟先。哦，原來啲零食。咁我就打開裏邊咩嚟㗎？咦？呢度好似係一個砌位嚟嘅喎，唔通我呢度打開？試下先。哇，好難拆。哇！有聲。呢度播音樂，我哋叫咩嚟嘅？係啲零食嚟嘅。好，音樂停咗，我而家就做綠色先，我砌一砌佢先。我而家就又再播一次音樂。唔緊要，半途唔緊要，照播。哇！佢啲音樂都幾好聽，唔係講笑，超好聽。咁我而家播音樂時候，我就試下嗰啲零食啦。我試一嚿先。一個白色嘅唔知咩餅嚟嘅，試下味道先。咁味嘅呢個餅，唔係講笑，甜到 OK。唔係講笑，真係好味。唔好意思啊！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不妨都可以買一下。好啦，今集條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咁我哋下條片就拜拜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咁我哋片再見。